各位來賓，晚上好。我係今晚講座司儀，逸夫書院方言婚藝術傳承計劃嘅李佩珊。歡迎大家嚟到今晚題為梁醒波的舞台藝術講座。喺講座未開始之前，我想先提醒大家關掉手提電話，將你嘅手機校到去震動嘅模式。喺講座嘅過程中，除咗我哋嘅工作人員以外咧，請勿在場內拍攝、錄影同埋錄音嘅。多謝大家合作。首先，我要感謝出席今次講座嘅主講嘉賓，包括游星普先生、阮兆輝教授、戴淑欣博士。仲有一位我哋嘅特別嘉賓梁志宏先生，俾大家認識下先，佢係波叔嘅長孫。同時，我要多謝我哋逸夫書院嘅同事同埋同學，今次係好大力咁幫我哋組織今次嘅講座嘅。咁咧，現在咧我哋嘅講座就即將開始啦。請大家靜一靜下。首先，我邀請我哋逸夫書院嘅院長陳志輝教授為我哋講幾句先。首先好多謝大家喺一個咁凍嘅天氣嘅一個晚上咧嚟，中大比出邊凍2度，好在唔係逸夫啫，逸夫啊再凍多2度啊。咁書歸正傳，方艷芬藝術傳承計劃咧係2012年開始嘅，咁我哋差唔多每一年咧做一個研討會，咁大家都應該知道呢，逸夫書院基本上係做同學嘅嘢嘅，佢唔係做一個學術研究，但係我哋都搞咗7、8次啦，咁用咩方法咧？就叫借力嘅啫，咁原來借力都要借好耐嘅，咁借到今日，咁我哋揾嘅咧多數都係喺行裏邊資深真係識嗰樣嘢嘅人。而且我哋個重點唔係話佢個待人接物啊，即係嗰啲生活習慣嘅，係一定係走翻去藝術本身，去到睇下嗰日嘅主題，嗰一個老倌或者嗰個名伶，或者嗰個音樂家，究竟佢嘅特點係乜？曾經拔刀相助嘅朋友咧，有梁佩錦教授啦、朱慶祥先生啦、沈炳和先生啦，有可能佢都嚟咗㗎，不過就冇打到招呼啦。盧偉國博士係嚟咗嘅，舉舉手俾大家知你係邊個？佢係黃月生嘅徒弟嚇。咁上次一路講嘅，一路就同阿黃勝坤先生咧就有啲彈奏嚇。阮兆輝教授，咁呢個知啦。仲有廖國新先生嘅。今日嘅主題咧係梁醒波先生的舞台藝術。咁特別嘉賓係邊位咧？就係佢嘅長孫梁志宏先生，俾大家睇睇，點住你啊！知咗多咗。咁講一段好有趣嘅一個舊聞。2年前呢，一個偶然嘅機會，咁我哋咧就喺一個場合裏邊咧，我應該就做主持人，佢就做一個演講嘉賓。咁跟住咧講下嘅時候咧，唔知點解移咗去粵劇粵曲。咁我以為我都惡晒㗎啦，我唱咗成20幾年歌，不過都不知所謂啦嚇。咁突然間咧，佢隔離嗰度咧，就係佢一個同學嘅爸爸話：佢咪梁醒波個孫咯咁。咁一路傾落去咧，你知咧講波叔就我梗係講咗好多嘢，佢都唔識㗎啦嚇。咁佢覺得咦原來咁有趣嘅，咁我就話啦：孫有咩願望啊？我想做翻一樣嘢幫阿爺爺嘅。佢嗌爺爺嗰2個字咧就好親切嘅。就你估唔到爺爺呢2個字咧，令到我覺得我一定要做一啲嘢啦。咁我翻嚟啦，喺度張羅啦。咁張羅去到邊個講得咧？咁呢個咧就係解鈴還須繫鈴人啦。我話你既然係阿波叔嘅長孫，究竟有邊位你識㗎？咁佢噏。我呢啲我請唔到嘅喎。佢話：我諗佢應該聽下我講嘅，因為我諗我手抱嘅時候佢都識我咯。根據咧嗰個講法咧，原來喺阿媽嘅肚裏邊咧。佢都識同你有個交往㗎啦，咁所以今日就坐咗喺度，係佢先請到今日嗰2位嘉賓，大家拍手啦。今日嘅主持咧就係逸夫嘅通識課程嚇，1個月
劇嘅一個課程嘅戴淑欣博士。好，咁好啦，今日唔係聽我講嘅，將時間交翻俾主持人。多謝我哋逸夫書院院長嚇。而家歡迎我哋今晚嘅特別嘉賓梁志宏先生，佢係波叔嘅長孫，因為咧近年嘅人生閲歷加深咗啦，令到佢開始咧對粵劇同埋粵語電影咧有濃厚嘅興趣。佢想用年輕人嘅角度咧嚟到欣賞同埋推廣我哋呢個獨特嘅香港文化。好，有請梁志宏先生。Hello， 大家好，第一次可能有啲朋友係見過面，有啲係真係第一次見面。咁真係好開心，今日咁凍，大家都嚟到。咁其實我而家睇到咧，當然啦，大部分係睇波叔睇阿爺爺嘅表演長大啦。咁有部分好似我咁嘅年紀嘅朋友，甚至比我年輕嘅朋友咧，就睇佢嘅重播粵語長片嘅長大啦，係咪先？咁亦都有啲再比我年青啲嘅咧，咦咩事咧？應該有幾位，我見到有幾位都比我再年青啲嘅。咁好多謝你哋今日嚟到。咁喺開始今日呢個講座之前咧，首先都要多謝兩位我好尊敬，我兩位好尊敬嘅我嘅偶像，阿陶安陶劉宗土先生同埋阿輝哥阮兆輝教授，多謝你哋。咁等我簡單啦，我用短短嘅幾分鐘，等我哋講呢個講座之前講一講阿波叔嘅生平先啊。之後會播條片俾大家睇，我準備咗條片。好，本身咧波叔咧原名就唔係叫梁姓波嘅，梁士海，廣東南海人，喺南洋出世嘅。OK， 南洋出世，咁佢爸爸同家姐都係做粵劇嘅，星界月、花旗金。17歲開始上台啦。咁做文武生開始嘅喎，我諗有留意粵劇嘅朋友絕對知，但係後生少少嘅朋友唔知，原來佢以為佢係一路都係搞笑嘅，做丑生嘅，但係其實佢一開波咧係做文武生 ，OK， 靚仔嘅瘦版嘅頭先見到佢都好瘦嘅，後生嗰陣時都幾靚仔。咁第一次上台係表演高平關徐級，一陣間我哋都會研究呢個劇目短短2年咧，喺南洋嗰陣時已經變咗，即係稱之為4大天王嘅文武生，都幾犀利隔咗一段時間，1940年咧，咁就馬師曾先生香港咧就請佢過嚟香港加入太平劇團，咁就後邊嗰啲咧大家都應該好熟悉啦，就喺香港繼續發展。咁中間啦有戰爭啦，咁當然走咗難去咗廣東、廣西，跟住兜翻個圈，打完仗再翻嚟香港。咁就開始佢嘅粵劇生涯啦。幾張相咧，大家睇到一定要講㗎啦，今晚一定會講嘅。黃三鶴 ，OK， 紫釵記入邊，亦都有周忠做六國王等等呢啲咁嘅角色啦。最右下角嗰個咧，就係佢最後一個踏舞台嘅表演，就係刁蠻公主按駙馬入邊個駙馬，係啦，1980年中係啦，呢個首港粵劇大匯演嗰陣時，好再嚟咯喎！呢啲咧點解你見到喺我哋嘅背脊有咁多展板咧？其實就係我8月份同 UA 戲院、香港電影資料館同埋呢個《號外》雜誌合作咗一個電影回顧展。咁當然除咗公開重播咗波叔8套電影啦前後，咁亦都邀請咗10位年輕策劃師本土嘅。咁就演繹咗佢10個唔同嘅角色同埋呢個形象咁希望借呢個機會就將佢拉翻嚟翻2018年其實都幾得意嘅喎，原來波叔咁多百變嘅形象，唔同嘅策劃師去演繹，希望吸引到俾我哋更年輕嘅香港朋友啦。咁呢個係開始嚟嘅。咁如果在座有你哋有興趣或覺得有啲咩文化可以搞下嘅，可以即管同我繼續聯絡。喺呢個講座之後，好啦，再嚟咯喎。當然粵劇之後，中間佢開始轉型拍電影啦。1941年到79年，其實呢幾廿年嘅主要咧，佢喺40到60呢20年拍得最多，前後450多部電影。
大家最熟悉係單拋大雪卡啦，由上至下啦，逆時針方向。戴帽有二撇雞嗰個咧，好少可見到嘅。花刀耳蒙做奸角，揸住把刀喺度插人嘅咧，好驚。大家上網可以揾翻佢條片，好驚，真係好驚。咁跟住仲有呢個烏龍王啦，係模仿呢個以前有個卡通片嘅烏龍王啦，呆佬啦。跟住亦都有南北和系列啦，到而家其實南北和呢個古仔到而家都香港都好可以話都仲係好啱嘅，因為講北方人、南方人、普通話、廣東話，咁到而家，但係每一套呢個電影都係叫做大團圓結局 happy ending 嘅，所以呢套電影都好值得我哋再睇翻。咁當然《紫釵記》嘅黃三鶴啦，好再者最後啦，佢第三個階段當然同步佢都繼續會做大戲啦。1967年無線電視啟播，咁佢亦都係第一位被簽入去開台嘅功臣，咁帶領住一班，因為要做 live 啊嘛，歡樂今宵啊現場嘅節目，咁佢就帶領住成班演員去做歡樂今宵，阿輝哥亦都其中一位啦，當然係同阿波叔一個禮拜起碼3日啊，所以一陣間阿輝哥亦都可以同我哋分享到好多同波叔嘅一啲日事。好啦，到咗10年後1977年，佢成為咗全球首位獲得 MBE 分銜嘅演藝家 ，OK， 當年就係港督麥理浩爵士頒俾佢嘅。佢除咗話佢喺粵劇、電影同電視嘅貢獻之外，其實佢對香港人都做咗好多嘢。佢好錫我哋，當年佢無數次去過教育處申請教育，除咗話八和嘅粵劇學院之外，八和小學佢都創辦咗。咁佢因為嗰個年代，佢覺得即係其實要讀書係好緊要嘅，讀到書先至生活到啊。咁所以佢亦都好善用佢社會地位，無數次去教育處，希望可以辦到呢個教育。咁所以佢除咗為演藝之外，其實為香港做到好多嘢，所以獲得呢個首位華人演藝家 MBE 嘅分享。好啦，去到屋企咁，當然去到78年就我出咗世啦。大家應該估到邊個係我？手抱嗰個啦，唔係下邊嗰兩個啦。呢個係波叔1978年，即係我啱啱出世嗰年啊，即係小弟今年啊4張多少少啦。咁係啦，就擺大壽1978年，係啦，咁係啦，爺爺好錫我嘅啊。好，咁當然啦，嚟到今晚啦，個主角唔係我啦，係波叔同埋兩位港姐。咁當年啊，係啊，幾後生，幾靚仔兩位，係咪啊？所以佢哋兩位絕對係喺呢個全世界而家最有資格同我哋分享波叔嘅所有啊，幾靚仔，而家都好型仔。仲有一張啊！哇！呢啲相梗係要 show 出嚟啦，係咪先？講得少啊！嗱好啦，波叔生平係咁以講下，大家都有少少回憶啦，係嘛？知道佢嘅背景啊。咁我其實8月做呢個電影回顧展嘅時候咧，我好開心邀請咗7位嘉賓，因為其實我40歲啦，咁早幾年無啦啦開竅，覺得哇點樣要撐香港文化咧，同埋亦都有少少覺得哇我阿爺係梁醒波喎，即係有細陣我冇即其實 even 我幼稚園小學堂都唔知我係梁醒波嘅孫，因為亦都冇乜需要講，但係我有即係呢幾年離開咗香港上咗上海做嘢。咁又覺得，咦？香港某啲嘢我哋要撐喎，自己我哋唔撐邊個撐咧？咁尤其是更加我係梁醒波個孫，咁我唔識睇粵劇係有少少慚愧，所以呢幾年開始學睇粵劇，開始去拜訪阿輝哥啊、普 uncle 佢哋去睇佢哋嘅演出，咁亦都好開心。兩位前輩都講咗好多，教咗我好多嘢，所以即係話我來唔時都會去後台打擾下佢哋嘅，但係佢哋又好好地教咗我好多嘢，同我傾偈都學到好多嘢，多謝你哋兩位。再次多謝，俾啲掌聲啦！真係。咁所以咧，我就喺8月嘅時候做呢個電影回顧展，拍咗一條短片，咁就邀請咗7位嘉賓，當然包括有阿輝哥阮兆輝啦，有Lisa 姐汪明荃，佢入粵劇都係因為波叔嘅原因。第3位咧都係同波叔有交流過，就係阿 Captain Nancy 啊，最近啱啱開完演唱會咧，
突然之間唔記得中文名係咩？薛家燕，真係就係薛家燕啦，家燕姐。佢8歲嘅時候拍電影嘅時候已經同阿波叔有一個淵源啦。打後嗰啲咧，頭先講啦，70歲、60歲啊，到50歲啊、60歲啊，仲有阿陶傑先生啦。另外就係陶傑先生從文化嘅角度去講波叔。50歲阿 Ben Sir，Ben Sir 本來今日都嚟，但係佢啱抱恙咗，今日轉天氣佢嚟唔到。Ben Sir 又從一個粵語嘅文化角度去講波叔嘅表現啦。再後生啲嘅40幾歲同我差唔多，就阿黃雨詩、黃霑個女，從電影角度、電視角度去講佢啦。最後一位最後生37歲，我嘅中學師弟歐文傑導演，即係《樹大招風》同埋10年嘅金像獎導演啦。咁佢原來佢當年拍呢、編寫單身男女啊，同杜琪峰先生。咁佢係睇咗《南北和》呢個電影，即係講南方人、北方人嗰樣嘢啦。咁喺佢單身男女嘅電影入邊編寫嘅時候都參考咗。咁所以事不宜遲啦，我 show 條片俾大家睇。咁希望從唔同嘅角度可以吸引到唔同年紀嘅朋友啦。擔翻口大雪卡啫，穿生世面經理，撈世界要醒我，日月當晚把戲啫嘛。其實我諗起波叔咧，就唔係諗起佢做戲。係諗起佢嗰個風範啦嚇，佢雖然好急躁一個人，但係佢做戲嘅時候咧，佢係好有內涵，而且咧佢俾我哋咧就係佢好追求完美嘅，即係有少少佢覺得唔係幾妥嘅嘢咧，佢都即刻馬上改進又好點都好，咁啊甚至乎我哋啲咁嘅後輩咧，佢都成日講咧。你覺得點解我哋點好啊？其實我哋都有資格講嘅嗰時，係嘛？咁但係佢都係咁嘅。梁醒波波叔能夠穿梭粵劇、電影同電視，因為佢對我哋嘅語言粵語敏感度相當之高。喂，佢夠膽死喺啲咁嚴肅嘅粵劇裏邊加啲語氣助詞啊！嗱，原本歌詞擔翻口大雪茄冇嘢啊，正正常常啦。佢加嘢落去嘞噃，擔翻口大雪茄渣。喂，加個渣字啲語氣助詞，就好似波叔咁樣飄出嚟同我哋傾偈啦，閒話家常啦。佢就話：阿全女，你咁靚，你唔做大戲嘥啊！台上台下都值得我哋學習。台上佢係萬能嘅老官啦，做亦正亦邪啦，係咪？搞笑又得，喊又得，總之乜嘢戲都難唔到佢啊！咁個台下咧，我覺得佢真係好錫啲仔女。我記得嗰時翻工咧，佢啲孫啊咁都攞飯嚟俾佢食啊咁樣，咁佢又好尊重沙展咧，我哋叫佢阿歌手啊咁樣。我從佢啲仔女啊，文蘭姐啊、小寶姐嗰啲，即係覺得佢係一個好偉大嘅爸爸咯。諗起開心啦、歡樂啦，好正氣、好正義一個人物啦。烏龍王就烏龍王班，即係。你失唔失態嘅情況啊？好似我波叔咧可以講話，我係入呢個電影界嘅一個大貴人嚟嘅。細路女問你，你話俾我聽，你叫乜嘢名？咁我嗰陣時咧，因為換緊個門牙咧，我就話我叫做雪溪咁啊。咁佢話嚇，你講多次？我話雪溪咁，哇！你個名好正啊，叫雪卡煙啊！人廠有個雪卡煙，佢話哇，佢好正嘅，嗌佢過嚟拍戲啦咁。梁醒波當年係一個令人目不暇給嘅，即係個喜劇嘅巨人。我哋記得啱啱睇完一套外佬怪獸或者嗰啲古裝嘅粵劇去做丑生一套佢就擔翻個大雪茄，朱生界嘅經理，就翻返入去香港呢個現代嘅寫字樓社會。同埋咧，佢刻畫到嗰陣時有錢佬或者係中等嘅呢啲管理階層嘅頭嗰種咩見高拜啊、見低啊、踩啊，個老婆又好惡拍住一棚人經，但係咧對住啲靚女又有一啲壓抑嘅情慾啊，同佢嗰啲位咧，即係喺個邊緣邊界挨邊察覺呢啲位咧，哇！佢係最能夠發揮到梁醒波自創自發同埋自覺流露嘅喜劇才華。就係佢咪呢度都幾抽別嘅，即係都肥肥地嘅。
佢呢個咧會諗㗎，咁啊好搞笑嘅，同埋一睇就知係梁醒波咯。一粒語氣助詞，波叔覺得唔夠紅，佢要加夠2粒人哋死嘅。原本嘅歌詞，一遇到玩把戲，佢就唱成一遇到玩把戲啫嘛，加多2粒啫嘛，有咩咁大不了啫？你成句粵劇後邊停頓咁多，咁我加2粒去裝飾一下嚇，咁啊波叔咧就將粵劇咧拉落嚟，做到呢個粵劇普及化。着起西裝革履 USA 嬲西味，我實在冇乜聲氣。咁波叔就打俾我啦，佢話：阿姨嗱，你咧出下波有隻歌叫做《堂前賣鴨》喎，係嘛？咁我話嚇，堂前賣鴨，我話呢啲咪嚟做咩？我想學咯，我就嚟去登台啦。佢話：你話俾我聽個堂前賣鴨係點唱嘅？咁我就諗下咩叫堂前賣鴨？哦，原來係英文叫做 Unchain My Heart， 真係一個好敬態嘅人。我不停咁隨住時間去轉變，改變緊佢自己嘅路向啦，願意去繼續去做好自己嘅崗位啊！即係無論佢做主角啊，或者配角啊，你都覺得佢係好適合、好適當。即係佢又如果做丑角，佢亦都唔會，佢又唔會搶過；即係做配角，佢唔會搶過嗰個主角嘅風頭。但係做主角，佢亦都可以好擔得正成個戲，大家跟住佢去走。而佢係絕對係呢一個嘅喜劇界嘅始祖。所有嘅 comedians， 即係最搞笑嘅有嘅元素，其實係佢反應係超快，所以佢係好直接、好真咁樣去 present 到佢自己內心嘅，即係天生一個搞笑嘅人咯。所以我係暈佢嘅，即係冇留上到佢。所以我哋而家做佢嘅戲咧，我唔敢話係佢咁嘅樣，不過我哋跟住佢嘅路走。當然我哋走唔到佢嘅樣出嚟，但係我哋都係跟隨住佢嘅步伐，佢係咁做，我哋都係向住個方向。呢個咧就係我自己嚇。如果直計你翻嚟拍你周中嘅我一定100%支持佢做。但係我當然冇佢咁好，係嘛？但係都係嗰個樣，都係咁樣做法。我覺得佢啲嘢一啲都唔過時喎，因為我覺得佢每一次好用心去做。即係你最緊要投入個角色咯，其實冇分嘅，因為最緊要係個感情啊嘛。你要感動人，就係你能唔能夠將呢一個角色咧係活生生咁去有生命咁樣去俾觀眾睇咯，所以唔會過時嘅。啱有隻大姐夫肥就確係肥。今晚就約咗你哋睇大戲喎。好嘅。好啦，頭先最尾嗰個畫面咧，大家可能閃咗2秒好快啊！波叔係有 Facebook 嘅。咁請各位今晚聽完個講就翻到屋企咧，或者而家手機熄咗啦嚇，應該。咁就關注下梁醒波 MV 波叔嘅 Facebook， 不定時我而家其實都有喺上邊分享網上邊關於波叔嘅以前嘅片段啦。又或者好似我今次新拍嘅呢個影片咧，其實仲有好多條㗎，每位嘉賓自己獨立有一條㗎。其實阿輝哥唱晒成首歌嘅姻緣嘅，我擺咗上去嘅，所以翻去慢慢欣賞可以。好啊，好，多謝大家，咁我交翻個時間俾阿廖啦 ，thank you。好，多謝阿梁志宏先生嚇。咁咧，我哋跟住落嚟嘅時間咧。唔好意思啊，我校翻個燈先。OK， 咁咧我哋嘅講座咧真正式開始啦。咁咧戴淑欣博士，粵劇研究促進社香港嘅社長，香港中文大學民族音樂學博士，現任香港中文大學音樂系及逸夫書院客座助理教授，粵劇發展基金委員，香港藝術發展局審批員。曾經編撰好多粵劇嘅專書，今次我哋好榮幸可以請到戴淑欣博士擔任我哋嘅嘉賓主持，多謝戴淑欣博士。咁我將個咪交翻俾你啦喎。唔該晒啊，李佩珊啊，多謝你啊。咁其實咧今日主角咧就唔係我嘅，咁相信大家都好清楚今日主角係阿波叔。咁入到嚟咧，其實咧都好欣賞啦，好欣賞咧啲乜嘢嘢咧？我哋一班年青人啊，梁生咧，為咗咧波叔嘅藝術咧，真係做咗好多嘢，我哋俾呢啲掌聲，多謝梁生。咁當然啦，今日最
重要我哋就係睇波叔藝術。波叔藝術咧係喺我哋香港文化界入邊咧好重要嘅，因為唔單止影響我哋粵劇嘅，我哋見到佢咧喺個娛樂啦、成個文化承傳入邊啦，都做咗好多嘅工作，影響到我哋咧今日咧座無虛席嚟到我哋呢度，俾啲掌聲自己，因為咧成功嘅藝術咧係要帶大家嘅支持嘅。咁啊，最重要環節就係今日我哋請到寶哥同埋輝哥同我哋咧講翻咧波叔嘅藝術啦。嗱，首先咧我哋咧要俾啲嘢大家聽下先啦，阿佩珊，我哋第一支最經典嘅要聽咗呢個先，然後先開始嘅，因為都知道大家係為咗咧波叔嘅音樂而嚟嘅。三分好大雪他日，衝呀山寨迎天呀你，撈世界嘅要升共，一打於度玩啊馬戲棍，腳起西裝甲你，可以一齊唱喎，歐西美，我實我不識你啊！時常係靠滾的轉棒，去滾翻嚟。當啱有隻大隻烏羊肥，就確係肥。佢今晚仲約咗我睇大戲咯。聽住咁多先，大家再慢慢重溫下呢首歌啊！咁首先咧，首歌梗係好經典啦。咁我哋又睇下第一張相咯喎。嚇！其實我知道你好細個就識波叔㗎啦。係啊。係咯。真係㗎。係咯，其實寶哥你大概幾時識波叔嘅咧？我知唔知啊？我好似喺16歲我係識波叔㗎。嗰陣時喺廣州啊。咁我喺公園前住，即係中山公園前嗰陣時叫做維新北路。咁樣我對面呢，就有間警察局，警察局裏頭呢，就有個大禮堂，有好多班，有好多戲呢，揾唔到出邊嗰啲所謂海珠戲院啊嗰啲呢，就入去呢個警察大學。警察局大禮堂做嘅，咁樣我住喺對面啊，咁樣我啱啱做完戲翻去落完鄉，咁嗰陣時叫做同阿六姑譚蘭卿搞綠肥班，哎呀我話綠肥班咩叫綠肥班啊，咁走去睇，咁我哋睇戲呢，咁警察局嗰度好熟嘅，咁唔使買飛入去睇戲啦，咁而且我又係同行入去喺啲虎洞滿樹裝貢咁點知一睇，咦梁醒波，哇係等問喎，點做小生啊？係嘛？嗰陣時點知唔係？佢嘅小生戲係別出一格嘅，同一般嗰啲小生咧係唔同嘅。雖然係大件啲㗎啦，但係佢行出嚟咧都非常之瀟灑嘅。嗰陣時咧咁睇下，哇好嘢喎！咁肥都仲可以咁瀟灑，係嘛？嗰陣時唔係咁粗㗎啲聲。嗰陣時係比較有一啲嘅，嗰陣時做文武生嘅時候，所以嗰陣時咧我就已經係好仰慕佢啦，因為佢演嘅戲咧，冚唪唥即係喺我哋嘅粵劇中好有度數，咩度數咧？一舉手一投足嗰啲關目嗰啲係非常之到位嘅。咁樣第二次見到波叔呢，咁就我入去阿羅家權先生嘅鄉下做戲，咁就佢呢，就同呢個白玉堂先生
就喺出邊均安區做。嗰陣時有好似韋少芳、秦小梨，嗰班人真係好犀利喎，仲有白駒榮喎，波叔，有阿黃君諗佢阿叔做武生，黃君武，黃君武，咁有秦小梨添，咁做呢個唔係。係啦，係《封神榜》嗰類嘅，唔係玉山長坦嘅，咁樣見到波叔做小生，唔係做文武生，係做小生，哇！真係犀利啦！佢做個國球呢個，我知，即係嗰個學咩嗰套啊，包廷超，係啦，包廷超嗰套，叫做咩？風火送慈雲，咁波叔做嗰個國球啊，奸㗎，唔係奸㗎，唔係奸㗎，中嗰個，有個奸㗎喎，係啊，哇！佢唱嗰支嘢真係醒神啊！你個大舅好，佢像西欺人像嗰支嘢。哇！真係嗰陣時已經有啦，嗰支嘢，仲要唱添，係咪戲都絕埋？係啊，真係一成支唱晒，一條戲唔使唞氣，哇！真係羨慕死我啊！我哋嗰啲隔夜聲同佢嘅嚟比一比，真係差得遠啦嚇！咁之後咁樣就我哋落咗香港，咁香港就係成日同埋做啦。碧雲天啦，嗰陣時咧，我已經唔係做文武生啦。嗰陣時我轉咗做蘇生，即係我哋嗰行嘅行話咧，就叫做武生，即係靚次伯先生嗰行做咗武生。咁嗰陣時咧就成日都同埋做啦。有啲大龍鳳啊，有啲慶紅街啊咁樣，咁都有同埋做嘅。我覺得波叔咧無所不能啊，真㗎佢唱光棍姻緣就好似大家傾偈咁樣講説話咁正話都介紹過啦但係做比較係有古典啲嘅戲咧大家都怕知㗎啦，我哋做呢行由細個一路做到而家嘅，讀過幾多書咧？真係講起上嚟就失禮晒。但係好彩咧，即係每一個能夠成名嘅演員咧，都大家去自己收，自己去養所以咧唔好睇小我哋有啲成名嘅演員，佢哋喺文學上都唔差㗎即如我就嚟演出啦，唔好話我賣告白啊！唔緊要嘅，唔緊要，唔使收費呢度。呢個再世紅梅記咁頭場為良此語，用於為妻者，則尚無背離；用於作妾馬，於十方堂。妾者小聲人，戲稱則明，陰霾則滅。所謂隨妻辭中貴，養妾都已餘情啫，何況朝可以轉寄於人，晚可以收回還陽於我愚人，都因為我權，實無節之可言呢。波叔真係好嘢，字字鏗鏘。我哋而家每一個人咧做佢嘅戲
阮阮教授話齋，我哋都係走佢嘅路子，真嚇。當然係冇佢咁好啦嚇，但係咧有佢嘅路數帶住我哋去咧，係入戲好多嘅。而家細路哥話：哇，好精彩啊，係咪啊？好犀利！現場演繹仲好睇過睇翻我哋嘅錄影帶啊嗰啲啊，因為咧一舉手一投足所有嘢咧，可以現場睇到，真係好精彩。嗱，咁蒲哥就講咗第一次見到阿波叔咧已經好犀利㗎啦。咁輝哥你又記唔記得第一次見到？係啊，係啊。第一次咧唔係做大戲嘅，我同佢拍電影先嘅，因為我好細個就拍電影，咁就都唔記得咩戲啦。好似《鳳閣松開姊妹花》之類咧，咁上下名啊。咁就嗰陣時你淨係更抵夜㗎啦，捱到即係半夜三更。咁有一晚我記得咧，臨天光咧，唔知點解唔係好凍嘅天氣喎，忽然之間咧就震到講嘢講唔到。咁咧佢波叔有份嘅，就話幾個人一齊講，喂，出去買碗豬紅粥俾佢食。凍啊嘛，唔知點解佢唔係凍嘅天氣嚟嘅喎，即係普通嘅天氣。咁可能又即係懵懵鬆鬆嘅人啊，咁啊於是真係食咗兩啖粥至佢講得出嘢，真㗎，震到講唔出啊，震到。咁就正式同波叔做大戲，就1956年，係《香羅塚》啊，大家有記憶嘅話。咁其實第一二晚咧，我係自己好驚嘅《香羅塚》，點解咧？係臨時臨急改戲嘅。嗰台戲本身做一套叫做《燕飛碧血灑秦詩》，係10日嘅。咁我咧就同另外一班喺高升做緊。咁嗰時咧麗聲劇團即係香羅塚嘅劇團咧，就喺利舞台做緊嘅。咁到我高升尾戲嗰晚咧，咁個主持人成多娜女士咧就突然入後台揾我，喂，細路，你做完今晚冇嘢㗎啦，係嘛咁？我話你同我阿媽講，我話冇嘢啊，我諗住冇乜事啊嘛，因為拍戲嘅啫係咪？你過嚟我哋嗰邊咯，你咪開咗鑼鼓㗎啦，你嗰邊做緊㗎啦嘛。咁嗰時好少做緊換戲嘅，你明嘛？咁原來咧佢10日裏邊咧做咗5日，可能有啲咩覺得唔係幾妥啦嚇，咁啊於是換戲。咁香羅塚本來咧就係下一屆班子做嘅，唔係嗰屆做嘅，都係麗聲劇團嘅嚇。咁於是臨時臨急做，咁於是咧就捉咗我過去做，咁啊梗係唔使講到新曲啦，係嘛？咁睇新曲，大人細路都驚㗎係嘛？邊有人唔驚嘅啫？咁就係成台人咧都好緊張，所以又冇人理我，大家都緊張緊，不過冇人理我，頭嗰2日冇人理。咁後尾咧慢慢做熟，咁啊得5日嘅啫，因為佢10日演期割咗一半出去啊嘛，就得5日。我做嗰5日咧就可以話係我好即係好深刻印象嗰台老倌，個個都淋漓盡致。咁所以咧，我覺得做得哇，原來做得係咁勁嘅啲人，你明嘛？一路都唔係咁感覺，唔係咁感覺，因為有新曲啊嘛。突然之間冇排冇度上到台，求其噏幾句行咗出去，哇！咁得係嘛？咁我哋細路仔你知啦，又要教一輪，又要做一輪。咁嗰套戲又冇得教咯，唔知邊個教咯？你明嘛？拱出去嗱，你總之你跟住我行啦咁啊！就安叔拖住我最記得，安叔做魚三娘嚇，使驚嘅細路，就係咁啦，就係咁。咁後尾諗起咧，即係話嗰陣時真係都未識去欣賞人哋，只係覺得哇咁勁嘅，又冇牌又冇成係嘛？咁都做到咁好嘅睇嘅戲出嚟係嘛？咁當然啦，後期一路慢慢就感覺到原來個個都勁人嚟嘅，嗰班啊個個都勁人。咁我真係非常有福氣。咁啊自從之後咧，咁就成日都會同波叔合作嚇。好，唔該輝哥啊！好，我哋跟住我哋睇
睇下啲相先啊。咁啊，跟住相入邊咧，其實咧個個都係猛人啊。頭先輝哥都有講啦。咁啊，好多唔同嘅猛人一齊合照啦。我哋睇下第一張先啦。係。哇！好犀利啊！嗱，啱啱咧，我哋一路睇咧，一路就見到咧最側邊嗰個係羅家英嚟嘅，你佢一半啊！企佢好遠嗰個嘛，好遠啊！係着格仔衫，企佢好遠嗰個係。Lisa 姐未出現㗎，你唔使揾啦，揾唔到 Lisa 姐嘅。好，咁仲有啲咩人咧？不如我哋請阿寶哥講先啊。當時係演出啲乜嘢嘢嘅咧？實在咧係我哋實驗劇團開始排戲，咁咧就借波叔嗰度。德成街，德成街啊，出邊個花園嗰度咁樣就成班有埋音樂喺出邊排戲咁樣因為我哋要搞嗰個粵劇藝術研究社咧，要嚟籌款咁啊，所以咧就個個就喺度排戲，咁啊有。阿琴姐啦，尹飛燕啦，阿李奇峰啦，波叔唔使講啦，嗰個靚仔嗰個梗係我啦，有阿黎家寶啦，梁鳳儀啦，小寶啊，我哋叫佢小寶，係梁寶珠。係，好犀利啊！掌聲。個個都唔係而家啲尺碼嚟嘅，呃人嘅張相。同埋好欣賞佢哋咧，1960年已經去做一啲實驗嘅嘢啊！即係你都知道啦，冇錢賺㗎嘛，但係都為咗成個藝術咧一個新嘅創意啊，一個新嘅方向咧去做好多一啲工作啊！咁呢個真係好難得啊！嗰個年代已經有咁嘅諗法，真係好犀利啊！好緊要嗰張嘞喎，咁呢個咧就去海外演出㗎啦。咁我哋又請寶哥睇一睇先。係啦，佢有份嘅。係。呢張係我哋去美國70年去美國，就有文千歲，有黃千歲，有李寶瑩，嗰個長鬚嗰個梗係我啦。寶哥記唔記得當年去美國，你哋去咗幾多個地方？你哋去三藩市啊？先咧三藩市，再入紐約翻出嚟呢個羅省。我哋去呢個係好似喺羅省做嘅，喺羅省一個西人嘅大戲院做嘅。咁我哋實在去到嗰度叫 Tucson 即係鳳凰城再入嗰度。實在咁我哋5個人之中咧，連埋棚面咧，得11個人。連埋棚面得11個人。咁阿黃學星先生咧，大家我相信唔識佢都聞過佢個名㗎啦。佢做埋提搶，做埋手下，做埋好多嘢佢做晒，佢乜都得㗎，佢真係乜都得。做晒啦。咁又有朱慶祥，朱慶祥除咗玩音樂之外咧，佢仲要及埋打羅茶。總言之，係得11個人啦，去到嗰度，因為冇人肯去㗎嘛，冇人去，咁個班主係要我哋去咧，因為佢嗰度有個唔知乜嘢開幕嗰度行過啲咧。就喺一個所謂美國出飛機就有飛機嘅等喺嗰度嘅飛機庫，係一個好宏偉嘅飛機庫嚟嘅嗰度。好，咁呢個係當時海外演出。阿寶哥其實我想問下你嘅，佢演出期間其實11個人去海外演出梗係好辛苦啦，大家以為好嘆其實唔係住酒店啊。唔會好似而家咁樣㗎嘛，好辛苦喎。咁又住酒店㗎喎，呢個班主冇刻薄我哋喎，不過就咁冇
冇呢個音樂啊，冇嗰啲所謂配襯嘅人去咗噃啊。咁但係我哋出翻呢個羅省咧，三藩市咧就一路都係好多人啦。好，咁啊原來咧都 OK 嘅，咁當時應該好多人咧睇呢個粵劇啦。咁其實咧喺呢個睇粵劇入邊，你覺得咧成個同波叔相處啊，因為我相信都去咗好耐啦。最難忘其實你覺得個片段係啲乜嘢嘢咧？佢日常生活會唔會有啲好特別嘅嘢，值得我哋學習，或者有啲好搞笑嘅嘢，我哋平時冇機會見到啊，亦都你哋都唔會知嗰啲咁嘅嘢咧。都幾搞笑嘅，佢改我花名叫做灰星，黑口黑面點解咧？因為波叔應承咗去美國就籌一筆款翻嚟俾八王，咁樣去到咧冇人肯幫佢手，咁點啊？咁佢上咗嚟我個朋友嗰度住，同埋我住，晚晚喺度咦我，咁我話你唔好餓啦，我幫你手啦嚇，你買一張機票俾李奇峰喺紐約出嚟咁我哋又要入去呢個鳳凰城，又去 Tucson 係嘛？我話咁都要有人扮嘢噶嘛，喺三藩市咯，喺三藩市，咁就扶住佢老人家咧，就去周圍賣飛，咁啊有間鋪頭啊，好大間嘅，又話乜又話點，成日都演嘢係嘛？點知請佢哋買幾張飛啫，喺度左推右搪，咁我一手拿住嗰幾張飛，我話呢幾張飛我買咗佢，我話走啦，一行出門口，黐！你點解咁唔好脾氣啫？你成個灰星咁樣你有冇話你學佢㗎？佢都好唔好脾氣㗎喎。我話你教㗎啦，我話當年你都係咁唔好脾氣㗎啦嘛，我話我哋記唔記得啊？我話喺呢個國華戲院啊，即係灣仔呢個間國民戲院啊，咁嗰陣時最興兩場班，即係兩套戲嘅即係。嗰啲班咁樣咧，就嗰場就做呢個18羅漢收大棚，18羅漢收大棚。咁我做個如來佛，我做個如來佛。咁樣波叔咧就最中意咩咧？就睇呢個下午嗰場5點半嗰場公餘場係啦。咁樣咧，佢要睇乜嘢嘅咧？就係睇嗰個畫頭啊！嗰陣時人開場之前，即係正片之前咧，就有段畫頭嘅，有個三傻咧，嘣嘣嘣嘣嘣嘣嗰啲好搞笑嘅。佢係中意睇呢啲嘅，嗰套正片咧，佢就麻麻地啫，佢要揾呢啲嚟睇。咁樣佢叫我喂靚仔。你擔綱殺多啦咁講，咁但係有曲噶嘛，有曲有白噶嘛，文武生井花旦小生冚唪唥，成台人都有佢哋嘅嘢噶嘛，我點可以嘣聲啊跳開去擔綱殺科咧係嘛？咁我當然係唔敢啦，一翻到入場俾佢鬧到我，我話波叔，我唔敢㗎，我話嗰陣時阿方叔做題長，方律師，喂，波啊，你唔鬧得佢㗎，你點可以鬧佢啫？我要睇問你個睇畫頭啊嘛！我話喂，嗰陣時你幾唔好脾氣啊，生到我直情係立令，我話冇聲盡。好。呢個我相信咧，呢個成個心路歷程啊、經歷啊，阿普哥今日講翻出嚟咧，都值得我哋學習嘅。因為前輩咧，梗係有啲嘢覺得你做得唔好啦，我哋真係需要去改善。咁阿普哥咧當時咧，其實咧就一路改善自己，所以今日有咁嘅藝術成就。咁所以咧，我哋都要學習啦，我哋都要改善，檢討翻自己。
輝哥，你又覺得喺我係咯相處最難忘同波叔，你畫面中有咩片段浮咗出嚟咧，就講嗰個得嘅。嗱，唔好講嗰個做戲嘅藝術咧，其實大家都有目共睹㗎啦，係咪？但我而家形容唔到㗎嘛，仲要係啊，佢嗰時點好講咯，係咪得個講？好心急嘅。有一次咧，就佢帶我逃過一劫啊，就通世界人驚到鼻哥窿都冇用，喺牛頭角做神功戲，做完日戲就做夜戲，咁中間咪要食飯嘅，對面有間酒樓，喂輝啊，你冇人約我冇啊冇咁，跟住我咁咯，咁啊捉住我，就過對面間酒樓食飯，點知一出門口佢好猛整嘅佢。一班細路住嗰兩隻班，走，咁咪啱啱有啲欄杆未過得馬路嘅，你明唔明嗰度係？一將人去到斑馬線有個的士，佢一遞手上車上車，跟住你都咪嘈啦，咪平白咁上咗車。你估去到邊度咧？出咗彌敦酒店食飯，冇雷公咁遠嘛，牛頭角出去。我話喂，趕唔趕得切啊？波叔得啦，搞掂啊咁。咁彌敦就熟嘅。一去到咧，馬前冚唪唥快脆咁，咪食咯喎！你估點解話逃過一劫咧？原來嗰間酒樓打大交，後尾刀光劍影，嗰班人啊驚到鼻哥窿都冇用，因為明知我同波叔去咗嗰間嘢，咪以為你明唔明啊？死咯！佢哋兩個唔知有冇事啊咁。我哋翻到去兩個斯然，喂，你哋去咗邊度啊咁？我咩事咁鬼緊張㗎啦！原來就咁。咁所以咧，佢係好心急嘅人。同時咧，你跟住佢咧，因為八和佢做主席咧，咁我同普哥兩個都跟住佢做理事啊！哇，好心急㗎，話做就做啊！你第三句你唔做佢做㗎啦，嗰樣嘢佢喐手㗎啦，唔使你咁㗎啦，所以係好緊張嘅間嘢。好，唔該輝哥啊，咁啊，好唔該。好咁啊咧，睇完咧頭先我哋普哥同阿輝哥講最難忘嘅一啲經歷之後咧，不如我哋又睇下咧波叔嘅唱腔藝術啦。咁我哋睇首歌先。哦，高平關，高平關。網盤關。唱得真係好好，因為嗰支歌咧係我哋經典，好彩就有翻支咁嘅歌係真係嘅。佢好似喺個應該係一個籌款裏邊同任姐唱，咁佢哋就話我哋兩個唱啲你哋唔識嘅，就係高平關吹咁。所以而家我哋咧都係用佢嘅藍本咧，其實我哋成日都有唱呢支歌可以流傳翻落嚟，都係多謝佢。頭先我哋聽咗個咁經典嘅曲目啦，我哋頭先都講
講啦，波叔有搞笑一邊，都有啲好正經一邊。頭先呢啲真係好正經。其實你唱腔藝術，我哋成日話把聲之前咧，頭先寶哥都同我哋講，之前唔係咁沙聲。啊，梗係啦。咁係啦，我哋都知道有時候我哋係做粵劇藝人又好啊，點都好啊，或者講嘢講得多咧，有時把聲咧真係會無可避免啊，聲線有所轉變啊。其實你覺得寶哥佢最初同埋到話我哋話佢沙聲，再之後點樣去發揮佢唱歌，嗰個成個唱腔藝術睇翻，你覺得寶哥你覺得佢其實個成個過程入邊咧，你覺得佢個成個唱腔藝術佢有冇讀腔咧？或者我哋話佢其實佢唱腔藝術有邊啲咁值得我哋去參考翻咧？實在咧，而家呢啲我哋嗰啲古老嘢咧就冇度腔嘅。實實在在啊！我哋自己咧都有本身嘅所謂主觀嘅嘢嘅。我唱一句乜嘢同阿邊個唱嗰句係大同小異啫，但係裏頭咧有啲啲可以唔同嘅咁波叔咧，佢唱呢段嘢咧就比較係難唱好多嘅佢因為要全部係真聲，冇學我哋而家喺舞台有個咪幫助咗我哋好多嘢所謂嗰啲高頻關取級咁樣，披星戴月佢要唱到呢啲嘅，梨花兒輕其實佢仲有一段錄音咧，係佢唱趙匡胤嘅噃，淨係頭一段嚟嘅啫，冇後尾嘅嗰段嘢咧就係阿波叔上廣州，上廣州唱翻俾我哋啲同行聽啦，因為廣州已經冇咗呢啲古老嘢好耐啦，佢嗰次上廣州就唱呢個高頻關取級，就係披星戴月嚟怪聽啦嗰段嘢俾佢聽。呢啲聲線咧，唔係我哋而家一般嘅唱得到嘅。咁你話至於點樣保存把聲咧？咁樣問輝哥啦。我一句都唔識，真係唔識。啲人問喂，你點樣保存？我保乜鬼啫？佢話做咩？你乜嘢都識㗎？乜嘢？我話喂，嗰啲好正嘅瓷器就係要保留啫，係咪啊？咁咪爛光瓦保留做乜鬼咧？咩幾時都係咁嘅聲㗎啦，係咪？咁但係波叔咧，你見佢沙沙都好咧，佢唱到好高嘅。係啊，唱到㗎，咩聲都唱到嘅。嗱，我又有一樣嘢唔知係定唔係佢自己同我講嘅。原來個後生係成日失聲嘅。係啊，個後生反而成日失聲嘅喎。做文武生成日失聲㗎。我嗰時好鬼慘嘅，成日都失聲嘅咁。咁佢仲話咧，你就係你講個綠肥班。佢話唉死啦！我同陸姑做，因為佢幾好聲咧。咁我成日失聲又點同佢做咧？咪咇聲。大家知唔知譚蘭卿女士？哇！佢幾鬼好聲啊！點啊？咁啊波叔話：你話我嗰時拍着佢喎，你話死唔死啊？咁啊仲有話佢話嗰陣時啊，執佢嗰啲戲做係咪馬大叔咁啊啲戲？係啊。佢話好多小曲嘅馬大叔啲戲，馬師曾先生啲戲好多小曲嘅。哇！佢話有時喂夾下啦，操得一次咁多，咁咪上台啦。佢話你話我死唔死啊？嗰時做嗰班佢話嚇到鼻哥窿都冇用啊。不過佢梗係佢夠料啊，係咪？頭先我哋聽咗咁多之後咧，其實寶哥同輝哥咁同咧波叔咧一齊同台演出咧，我哋當然學到好多嘢啦。其實咧入邊咧，我哋見到波叔除咗鬧人之外，仲有冇咩提點大家咁樣嘅？一定有嘅，鬧佢一路鬧一路。咁當然有啦，但係佢哋好技巧嘅，唔會話捉住手腳同嚟教你嘅。好多時候咧，我同佢飲茶最多，飲茶咁嗰陣時咧，佢係住德成街，我係住儉德大廈，
咁啊，我同呢個彌敦就隔離嘅啫。咁佢一個電話嚟，話喂，灰星，去醉香都飲茶啦咁啊，我去啦嚇。咁就喂，叫阿招雲，叫招雲買啲魚蛋粉我食啊。咩叫招雲咧？有典故㗎。我係猶太，有典故啊。咁佢點解叫佢招雲咧？咁啊波叔要打麻雀㗎嘛，要佢揾腳，揾腳㗎，咁啊所以叫佢招雲啦。喂，叫招雲啊！咁啊揾個烹去嗰邊買啲魚蛋粉我食。喂，我哋有去酒家飲茶，整烹魚蛋粉有乜好咧？係嘛？咁但係佢老人家要食㗎，咁有乜辦法啊？熟就唔怕㗎啦。咁咪去啦，咁咪成日咧陪埋佢飲茶，陪埋佢飲茶咧就聽佢講前事，聽佢講邊啲排場，聽佢當年同馬大叔點樣做戲。咁樣咪喺佢啲言語間、動作間就學咗好多嘢。咁我哋要約多啲普哥同輝哥飲茶。咁係啊，真係㗎。係啊，嗱，你再記得啦。老輝哥你又點樣咧？點樣學嘢好咧？其實咧係佢都有鬧我嘅，其實嚇。不過嗰啲鬧係教嚟㗎嘛，係嘛？乜你咁啊？喂，你咁咪就咁係教嚟嘅。咁就不過你佢得寵啲啦，你錫啲嘅，因為我細啲啊嘛。咁咧就喺某個階段咧，我聽咗佢講好多嘢，即係例如話，我後生成日失聲㗎咁，咁就仲有好多嘅嗱，譬如佢食嘢咧好怪嘅。葉哥實知啦，不由分說，我哋話你不由分說就走兩個圓台，你估咩咧？佢攞樽豉油，嗰碗嘢一到啫，佢不由分說攞樽豉油整兩個圈先。喂，好鹹喎！佢話我唔係好覺嘅啫，原來即係佢個味覺咧係比較唔知點解對佢就需要鹹味，但係就食唔到嘅咁。即係例如呢類嘢咧，喺人嘅點滴裏面，尤其是我哋後尾喺無線咁跟住佢一路做嘢咧，係即係都好多嘢好得意嘅嚇。咁佢自己咧好威風嘅，即係好即係真係即係佢行出嚟極度威風，做大戲，尤其是佢着網嗰幾個身形咧，尤其是陸國王嘅入場，真係嗰啲靚法。嗰陣時我哋一路同佢做嘅時候，成日都睇住佢嘅入場嘅嚇，佢次次都好靚嘅。雖然佢嗰陣已經轉咗邊啊，做咗醜啊嚇，但係嗰個入場咧100%文武生風度，完全唔係醜嚟嘅。佢即係好多時候嚇，咁佢又佢又中意睇京戲，中意睇咩嘅，好多嘢中意睇嘅嚇。咁佢話過俾我聽，我又學過邊啲啊嚇？喺新加坡，咁佢話其實咧，我哋後尾識做文戲都唔知點解嘅。我話點解啊？我唔中意睇文戲嘅，佢話。舊時僆仔一掛個文羅嘭一聲，我走出街玩㗎啦。佢話我就嘭一聲，我走出街玩，係聽高邊攞我就走翻入去睇嘅啫咁。佢唔知點解我係識做文戲喎。咁啊，其實當然係佢學㗎。咪仲有一樣嘢佢話俾我聽嘅咧，但我始終都學唔到嘅。佢都話佢唔記得嘅。我哋做六郎聚子，全部係唱梆子㗎嘛，時工㗎嘛。佢話佢爸爸即係阿月叔啊，星價月係唱河車嘅，全出都二王嚟嘅。咁佢就話，所以佢爸爸做武生咧，講明唔做聚子嘅，因為費事成台人要佢教，原來冇人識嘅，即係二王嘅聚子。咁我聽都未聽過，但係教你唱翻兩段，講完又冇咗。但係佢都話我唔識㗎，我就一兩段嘅咋咁，就係咁樣。咁咪好可惜，就學唔到嘅。仲有佢係叫我無論如何學個五指奪魁，我聽都未聽過波叔。
我又唔記得咗啦。我揾人教你，結果一諗，靚少佳實識阿老爺街，得啦，我打電話上去叫佢教你，你上去學啦。咁咁好開心啊！呢頭打完個電話，嗰頭老爺街病咗幾個月，咪死鬼埋，咁又冇得學，所以我到而家都唔識個五指奪魁到底係咩嚟㗎嚇。我哋咧聽咗好多寶貴嘅片段啊，不如我哋咧又睇一啲珍藏嘅一啲波叔嘅戲啊。咁我哋睇咗咧呢個《韓老拜壽》先，咁跟住咧再睇埋《思考記》兩段一齊睇，係啦。你話咩話？我介紹你啲，呢個就係我經梯嘅喎。蘇學士東坡兄。乜原來呢位係蘇學士啦咩？蘇爺。好啊，呢位就係貴上梯啊，名聞久矣啊。陳夫人嘅威望之去。同巴贊，你可嗌頭狼作嘅玉蛇監，你貌雖明媚啫，但容顏冷，合歡追記説精閒，威上至少風流華慣，優為奸。只受你玉帶控夫，都無彩男，馬若離疆我就管教難。停啦！好，相信咧各位都睇咗好多次㗎啦，呢兩段粵劇精唔精彩啊？好精彩啊！咁其實咧呢兩段咧。我哋話一選段啦，咁啊入邊咧，我哋咧其實係學到好多嘢嘅，因為咧我哋知道咧波叔咧，除咗個唱好得啦，個説白好精警啦，佢講嘢嗰啲好精警嘅喎，唱又得啦，做戲都好得嘅喎，即係有表情又話好豐富啊，咁啊真係我哋咧見到咧一個係真係天才嚟嘅，天生真係做戲演戲好歌，你又覺得佢其實喺呢個。吸收呢個成個粵劇藝術入邊，頭先我哋睇咁多有一啲藝術咧，你覺得波叔呢方面，你最欣賞邊度咧？究竟係演戲方面啦、唱方面啦、佢嘅説白方面啦，定其他你覺得係真係好犀利嘅咧？其實啊，波叔㗎，唱同説都係入於我哋個行嘅首屈一指嘅嚇。正頭先我講嗰段口白嗰段口白，你如果講得佢冇所謂頓錯嘅係唔好聽嘅，同埋你講嘅嘢出嚟唔夠響亮嘅，就唔合佢個身份嘅咁如果唱呢咁既有擔翻口大雪卡，好似大家傾偈咁樣嘅嘢亦都係非常之好，講波叔唱嘅更加好啦我最喜歡嘅呢，佢唔係呢個黃三峽，我最喜歡嘅呢，佢係呢個邊出嚟嘅？紫釵係紫釵，崔允明係崔允明，佢做崔允明呢係合晒身份。雖然佢係咁大件咁健碩，但係呢佢自己行出嚟呢，佢話我黃種㗎，我實在我唔係肥咁同埋呢，佢做呢係一個落拓嘅文人
啊，既有所謂文學嘅態度啊，所謂書卷味啊，所謂書卷味，亦都有一種係好傲氣嗰種人啊。我講一個人啊，講離題先啦嚇。南海13郎就係嗰一類咁嘅人，係一個落拓嘅文人咁但係呢，佢一樣執正自己西裝骨骨，你唔好理佢起鏡啦嚇，嗰啲冚唪唥起晒鏡啦嚇，頭髮長長，於絲滿面嚇，嗰個眼鏡呢就成5分咁厚㗎啦嚇，咁樣但係呢，佢行出嚟咧，依然呢都係我係文人，我係有料嘅嚇，唔係一般嘅咩誒？啱所以係我補充一句，所以我好唔贊成，即係《南海13郎》套劇，佢有個造型我極不贊成，從來冇人睇過佢披頭散髮，佢從來唔係披頭散髮。普哥話齋，佢不論着到件衫爛到點咧，佢都係西裝，都係好齊整咁嘅樣嘅，炯炯有神嗰對眼嚇。咁你話怪唔怪佢係怪怪地，但係唔係披頭散髮嘅，絕對唔係。佢就做出呢樣係。好，咁啊嗱，普哥講咗啦，輝哥咧，輝哥你又覺得嗱，頭先我哋講啊唱啦、説白啦、演技啦，都好值得我哋學習嘅喎。其實你3方面入邊，你覺得邊樣你真係？我覺得佢做戲嘅反應，我最即係最應該吸收。佢好多反應，不論做醜嘅反應，做生嘅反應，好正經嘅反應，佢個反應係好靈敏嘅。你明唔明啊？即係你係覺得佢喺人物裏邊，所以做醜咧，佢有陣時有啲咧係隔咗2秒至反應嘅。佢唔係唔記得喎，佢特登嘅。即係你講咧，佢岌頭岌腦岌咗度嚇，喂唔係嗰啲咧，就係得佢有嘅啫，係得佢有嘅啫。咁佢話咧，佢睇西片睇翻，佢自己話：嘿，我學睇西片睇翻嚟嘅呢啲咁，即係頭先你睇到佢嗰個，即係忽然間死啦！我係咪發緊夢啊？嗰啲咁嘅樣咧，佢其實都係好多時係喺西片睇翻，所以佢嘅吸收能力有好多。所以我就最中意睇佢咧，就做戲嘅反應，不論係做醜又好，佢做正經戲又好，嗰啲哇個反應好到不得了，對眼利，你明唔明啊？一瞪眼嗰時，你真係唔係咁多人可以做得到。好啦，咁樣頭先我哋咧聽過普哥講啦，《紫釵記》崔允明，咁我哋而家要睇一睇啦。咁我有一個對比咧，俾翻大家睇下嘅。咁我哋而家睇一睇《紫釵記》嘅選段啦。好。唔緊要啊，唔緊要啊，睇咗先都 OK 喎。冇咗，揾唔翻，係上高個教好。阿叔，我今日不是為茶飯而來，上去求生，見數啫。3朝7日就來卸責，雷數啊！你當如金燭又點能差？當日官上70，只受文王快。我畢竟都係寒書，但知上話。今日太貴佢招義，將鐵牌。
我呢個白髮餘生相擁啊，燈光又卻恨無依帶，快苦的人難哭，對天美啊！我哋停一停先。嗱，頭先嗰段咧就好精彩啦。咁啊，其實咧嗱，波叔咧你唱呢啲咩依凡木魚啊、長句滾花、依凡呢啲咧，真係好精彩喎！係我哋咧真係要值得學習嘅。其實你覺得演繹呢啲咁嘅唱腔有啲咩要注意咧？寶哥，其實呢段咧真係好難唱㗎，因為我哋學就真係好難唱。呢啲係唱到個感情出嚟啦，唱到個感情出嚟，同埋咧。呢場戲咧，我都有啲意見啊！因為嗰陣時唐滌生先生咧就寫到佢咧係好落魄嘅好落魄，好不堪啦咁樣如果咧應該咧就唔係着到爛身爛世嘅應該咧套衫咧就係好舊但係咧。一切嘅嘢咧，佢都係要好修飾自己嘅。雖然係病但係病咁去同呢個借錢，因為點解佢會借錢咧？就係因為咗嗰3年來霍小玉係照顧佢照顧佢，佢希望咧能夠得到個太尉。關照佢做腰下幕僚啊，一係咩都好，咁樣咧就報答翻霍小玉咁樣嘅。所以我嗰場戲咧，我唔係着得咁爛身爛世，冇呢個咩嘅，我係比較係咩啲，我自己嘅感覺啦咁但係波叔唱呢段嘢咧係好好嘅，係非常之好嘅。嗰啲感情嗰啲拿捏得到去到邊度我需要 cut 嗰啲輝哥又點樣睇呢一段戲咧？佢真係崔允明做到好絕嘅，即係嗰種你諗下佢咁健碩嘅人，平日出嚟咁威風嘅人。做個咁嘅角色，佢可以入味入到咁緊要，即係呢樣嘢真係，即係行內人覺得佢做黃三拍好係應該嘅，因為佢做小武噶嘛，實好噶啦，唔使問噶啦。但係竟然個崔允明係好到咁我相信行家的電眼鏡跌得好緊要，佢的而且確經典嚟呢段戲咁豐富啦，咁真係做到喊喎！有冇見過波叔喺做戲期間真係話喊咗出嚟咧？真係好慘，有冇？佢好容易喊，波叔係好容易好有感性一個人㗎，係佢傾緊偈都成日都喂，忽然之間講下佢眼濕濕。我最記得佢講起一個人必喊伊秋水。我又唔明，即係可能佢同佢好朋友或者咩，佢一睇佢眼濕濕㗎啦其實波叔係喺台上梗係又會喊啦實在咧，呢啲大家係同行，同埋咧佢對伊秋水先生咧嗰個演出法嗰啲藝術，佢都中意佢係好中意嘅因為雖然佢唔係做佢嗰啲啫但係佢去欣賞到佢嗰啲嘢所以咧，所以提起呢，即係比較係，即係大家都有個咁嘅咁所以咧就感觸起上嚟。好，波叔真係個感情豐富嘅人咁所以啲演技咧先至咁正。非常之係添啦，尤其是咧一做嗰啲細路仔一個家人嘅嘢咧，嗰啲戲咧，保證佢喊。
哦，細路仔都同家人，即係同呢個倫常啊嗰啲有關。你哋唔知㗎啦嚇，波叔㗎散咗場翻嚟咧，要嗰啲仔女排隊入去俾佢哋錫嘅，係啊，係咪真㗎？真㗎。你哋唔知㗎啦，你哋唔知㗎，你都唔知啊。咁啊，翻去係啦，睇下啲相，睇下有冇啲咁樣嘅情景出現啊！好啦，嗱，頭先我哋睇咗一段，跟住我哋又睇埋黃山下咯喎，咁啊有個對比啦。波叔嘅作品好多啊，真係好多嘅啊！不過即係我話點解話最中意就係呢個崔雲明咧？佢做小武噶嘛，能夠俾阿輝哥話齋，佢能夠做得咁順，一啲瑕疵都冇，所謂一啲火氣都冇一啲火氣都冇，係真係真正好入戲，尤其是打死佢嗰場打死佢嗰場，佢有段嘢好好嘅。好，咁啊輝哥咧，你最中意邊個角色？除咗崔雲明咧，我好中意佢做正經嘢。係啊，佢即係帶鬚做正經嘢，非常非常好。好似咩啊？佢好似有套咩《仗義居然嫂作妻》，係嘛？我有份做，我開山嘅。著件網行出嚟嗰個感覺，即係佢入戲入得好緊要。你一望就覺得佢係嗰個人嚟嘅，即係你除咗咩賈子道啊嗰啲大花面啊奸啊嗰啲啦，佢做一啲中心嘅，而係老人家嘅戲，非常非常入戲。所以我係好中意佢嗰類嘅戲，嗰一類嘅戲嚇。咁就，但可惜佢唔係太多嗰種戲出現。我就好有福睇過一次佢做《二堂放子》喺新加坡。我喺馬來亞走埠出去探班，啱啱佢喺人民劇場做，佢做《二堂放子》同寶姐。咁就我最有福氣啦，即係嗰次就睇到佢做《二堂放子》，應該佢喺香港冇做過。應該佢喺香港冇做過嚇，係啦，我係睇過一次啫嚇。好，咁啊，依家正經嗰啲我都要值得學習嘅，真係要好好翻去睇下，仲有冇啲粵語長片我要留翻低咧，或者你哋喺屋企揾到嘅記得俾我哋欣賞下呢個。咁又講時講，其實波叔頭先我哋透過飲茶啦，或者喺呢個後台教咗好多嘢啦。其實除咗呢啲場合咧，波叔有冇真係我都知道以前嘅情況唔同而家我哋好幸福啦，有個戲院啊，即係有啲學習嘅地方啊，咁啊亦都咧有呢個神功戲去睇啦，咁跟住亦都有咧唔同嘅一啲學習嘅地方去學戲啦。咁以前冇噶嘛，以前波叔其實點樣直接間接教過阿寶哥或者輝哥有冇咁樣去教過你哋咧？定係講多咧？
會唔會有啲示範啊？會教下你哋點樣去做戲嗰啲咁嘅嘢咧？實在我啊喺台上睇佢多嘅啫，佢未曾試過捉住手腳去教我，亦都未曾試過，喂你唔啱啊，乜啊，所以我話阿輝哥咧，佢係波叔係錫佢嘅，佢能夠鬧佢喎。我哋希望我哋啲叔父鬧啊，係嘛？鬧聲我都好啊嚇，唔教我。你大我一輩啊嘛，所以佢唔鬧咯。所以咧。真係波叔好錫我哋細路嚟啊嘛，嗰時係嘛？不過波叔咧，佢個人咧雖然話急躁，又話雖然話鬧人，雖然咩啫，但係好有量度，非常之有量度。即如我講，佢鬧我一餐，話呢個如來佛咁樣，第二日咧佢知道自己錯咗，喺新飲茶。佢自己走埋嚟，如來佛，如來佛咧，佢會咁樣嘅，即係無形中咧同你道咗歉嚇，以佢一個咁有名氣咁嘅前輩走埋嚟同我哋啲僆仔拍膊頭嘅，即係如來佛，即係我立錯咗你啦咁樣。咁啊同時咧，嗱我同佢走埠做風相。咁我唔使講係做坐車啦，坐車嗰個，咁佢冇嘢做㗎，尤其是過埠嗰啲風相啊，好少嘅啫嘛。咁佢話：我同你拜車，佢做拜車，佢做蘇巡，咁能夠啊，佢以佢嚟同我拜車，我係主角嚟喎，佢能夠喺度幫我嗰個量度你有幾大咧？所以咧真係不可多得嘅呢啲人我哋都要學下佢。肯定要學，唔止學做戲，學做人都係要學嘅。咁輝哥咧，輝哥頭先寶哥不斷話你學咗好多嘢嘅喎。佢係咁樣，錫佢啊嘛。佢對我好，真係好好嘅。咁就一般即係平時做戲啦，咁佢睇完即係梗喂你嗰度乜，你嗰度乜咁有講嘅。你唔好咁啦，你嗰度要咁至得咁咪有嘅有。咁咧嗱，佢又對藝術非常崇拜藝術呢個人，亦都服藝術嘅。如果你好戲嘅咧，你同佢嗌9次交，佢都話你好戲。佢唔會因為私人感情嬲人，即係你真係正嗰啲哇！你睇下，我好記得，其實佢同新馬師曾先生咧嗌嗰場好得人嘅交，以後大家唔睬咁滯嘅。喺嗰段時間裏邊，佢有一日同我一齊行過彌敦道，舊時好多唱片鋪嘅仲係。咁有一隻唱片就一把傳中劍，咁阿長叔咧就咁揸住把劍執個架嘅，佢行過，幾乎過咗佢，喂，咁啊做咩？你睇，佢企度都咁靚嘅，你睇，你真係火佢，你睇佢企度企得幾靚，佢真係咁嘅。咁佢同佢唔啱嘅噃，你俾第二啲係嘛？佢冇叫你學啊，即係有時你咁嘅衰樣，你唔好學啊咁啊，係咪啊？梗係咁噶嘛，佢唔係嘅，調翻轉頭你睇佢企得幾靚，你睇，佢真係有呢種量度你係好嗰啲，佢就話你好，唔好就話你唔好咁佢真係呢樣嘢真係好服佢。我喺呢度咧，寶哥輝哥咧都講咗波叔佢嘅重點，除咗藝術之外咧，佢做人道理咧都值得我哋去學習嘅。因為成個咧係關乎自己嘅修為啊，係啦，點樣對人啊嘅態度咧，真係好重要嘅。寶哥其實你覺得波叔頭先你講呢個態度，除咗呢啲之外，你覺得佢咧喺波叔身上藝術之外，你仲學到啲乜嘢嘢咧？學到佢做人啦，學到佢有量度啦，有錯肯認錯啦，同埋佢對藝術嘅執着啦，即如佢服人啊，佢話我真係好服人，佢話好服人啊，服邊個咧？歐陽劍，佢話我有兩個角色
我係唔夠歐陽劍草嘅。啊，公開講嘅。啊，第一個呢個辣痢牛。辣痢牛。程大嫂。程大嫂個辣痢牛。啊，第二個咧就係思考記嗰個呢個咩嘅李琦。啊，範馬記李琦。範馬記嘅李琦。嗰場哭奸嗰場咧，佢話我真係唔夠啊劍續，真正係佢話我好服咁比如有啲人咧，即係佢紮到咁緊要，就算好紅啊波叔。就算係就個心服啫，就又唔係咁樣，不過嘅係咪？即係都係咁樣嘅，個心就好服㗎啦，但把口咧就唔會。但係佢能夠講到出口，你話佢個人嘅良服幾好嘢，係嘛？咁輝哥你又覺得咧？有樣嘢真係值得講嘅，好孝順。我未見過，係啊，真係好孝順。佢係一個點講咧？佢係真嘅喎，即係唔係話俾把口講嗰啲喎嚇。我見佢做嘅嘢，從來佢都真係非常非常孝順。咁仲有咧，你話佢服人咧，佢仲服有啲人，佢都好服嘅，係嘛？咁佢都會講嘅，即係佢會講，哇邊個正啊咁。佢同六姑做咧，我就好奇怪嘅，佢成日俾六姑知佢笑，唔知點解喎？佢自己做醜，佢知人笑噶嘛，成日聽到佢咁。後尾佢翻去同我講，佢似唔似啲公仔嗰啲咧？即係有輪咪出過啲公仔咁個頭咁揈下揈下嗰啲嘅，佢似唔似個公仔？佢係型嘅呢個咁，當然唔會話笑到唔出得聲嗰種啦，係嘛？佢係好中，即係好中意欣賞六姑嗰啲咁嘅動靜啊。不過好奇怪，佢好後期至做反串，佢初期唔肯做反串。嚇！佢好後期佢至做反串，初期佢唔肯做㗎，好得意㗎嚇！我最初出身嘅時候，佢冇做反串戲。知唔知個原因其實都唔知，係關乎嗰個年代多反串戲。唔知嚇。我諗啊，第一佢嘅身形啊大件嚇，即係反串咗出嚟咧，即係佢感覺自己唔係幾好樣咁樣啦。而且有反串嘅戲啊，半日安先生係非常之好嘅。佢又唔想做到今時今日同人哋比較所以我哋嗰行咧有好多咧嗰個位置係咁咧，做所謂武生啊、蘇生啊係唔反串嘅，收尾唔知點解就反串啦，大家都其實個理由好簡單嘅。就係我呢個戲冇角色啦，你咁大份人工，你唔做邊個做？就係，所以好簡單。所以做到波叔嗰個位置咧，乜嘢都要做。係啦，佢都要做。做大花面要做，做蘇生要做，做玩笑蛋要做，做娃娃生要做喎。咩娃娃生咧？即係梁祝啊！佢做個時狗嗰啲咪娃娃生咯，係嘛？係個背銘啊嗰啲咪娃娃生，所以做嗰行嘢，你嗰份人工咁大，乜嘢都俾你做㗎啦好嗱，今日咧我哋咧學咗好多嘢，因為我哋喺波叔身上學咗好多藝術。學咗好多做人嘅道理，學咗好多應該我哋待人處事嘅應有嘅態度，全部都係咧我哋咧好欣賞嘅。咁喺前輩身上，寶哥輝哥透過佢哋講出嚟咧嘅真實性啦，同埋咧亦都咧感受到咧寶哥輝哥再帶一次俾我哋一啲堅持嘅態度，對粵劇嘅藝術嘅執着嘅堅持態度咧，真係咧義不容辭嘅。咁所以寶哥同輝哥有今日嘅咁嘅成就咧。除咗我哋咧成個粵劇圈要學習之外咧，我相信在座各位咧都需要有呢個堅持嘅態度，去為咗我哋嘅藝術要去發揚光大。因為我哋知道咧，我哋粵劇咧唔好成日話咧，我哋粵劇咧冇呢個
將來冇發展冇空間，因為我哋知道咧西九咧跟住戲曲中心開幕之後咧，我哋有更加多嘅場地咧去善用。豪哥，西九點啊？西九啊，我就去排過2次戲，去招待過1次記者，但係後台舞台我未曾入過去嚇。咁你話問我點樣，我真係無從答覆嚇。有個西九嘅喺度啦，你問佢啦。我哋唔講西九嘅嘢，但係如果好多咧，我哋咁我哋話咧，其實咧去到呢個做戲啦，我哋有個新場地咧，點樣去適應好咧？如果佢場地咧，實在我哋喺個舞台樹幾十年啦，以前嗰啲舞台咧好細個嘅啫，好細嘅啫，你哋睇過百麗殿未啊？睇過啦嚇，百麗殿都仲大喎，大喎，以前啊，就算係普慶啊，都係好細嘅啫，好細嘅啫個台，咁樣而家咧嗰個台咧大到好似文化中心嗰啲台咁大啦嚇，咁我哋一樣都係做翻咁嘅時間嘅，唔會多咗嘅，但係個台幾細嘅咧，細到好似上水嗰間舞台得啲咁多嘅啫。文娛中心係啦，文娛中心，文娛中心啲咁多嘅台咧，我哋都係做翻嗰個時間出嚟，都係做咁多嘢嘅喎，唔會做少咗嘅喎，所以咧喺我哋嘅所謂經驗裏頭就唔會因個台大細而去擔心嘅。咁呢個好值得我哋學習。我哋係曱甴嚟嘅，我哋係曱甴嚟嘅，邊度都有嘢食嘅，即係邊度都做到嘅。係啊，大又做到，細又做到嘅。好嗱，咁今日好多謝寶哥同輝哥啦，相信好嗱，相信咧，我知道咧，大家都好多問題㗎啦。咁我不如交翻俾主持人，係咪我哋會有啲問題可以，仲有少少時間可以問到啊？咁我哋而家睇所有大唱片公司都而家得個殼嘅啫，冇一間真正維持得住。舊陣時咧就為咗隻唱片宣傳隻唱片，搞個演唱會。而家咧就為咗個演唱會就錄兩隻唱片，即係掟出去宣傳。呢個咧係已經反轉晒所有嘅經營方法。最大嘅問題係乜嘢咧？因為而家啲機器太先進，買一隻就得㗎啦。尤其粵曲，我哋嗰啲發燒友嗰啲劇社嗰啲咧，你唔使買啊，得㗎啦，得㗎啦，我燒隻俾你得㗎啦。佢拎嚟做咩？拎嚟做人情喎。咁你舊時咧屋企嗰副機器冇咁靚㗎嘛，要一買副好正嘅機器就好多好貴㗎嘛。而家唔係，而家啲機器咧就好平，而且仲係好靚嘅啫。咁佢咪買一隻夠咯？咁你點維持啫？係咪啊？你維持唔到㗎嘛。所以咧手機都可以。係啦，都好靚聲喎，仲要。咁所以而家其實咧唔係呢個問題。嗰陣時唱片公司咧，佢每年出幾隻唱片，咁佢有導向啊，即係我寫都要咁樣嘅，或者我做啲咁樣嘅或者係警世嘅或者乜嘢嘅比較諧曲嘅咁。咁但係而家咧，所有唱片公司都其實地球停頓期，你睇我好，我睇你好。咁而家多數係邊啲？哇！有隻碟出嚟，你估係咩咧？就阿太請人錄，佢要保存自己嘅唱功就唯有係咁嘅啫。咁所以因為佢係又肯使好多錢出嚟，又唔使你哋賣唔賣係嘛？咁所以咧，而家唯有係咁啦。咁所以你話有冇人寫嗰啲戲都冇啦嘛。係咯，你哋聽到啦，嗱，輝哥出唱片啦，你哋識做啦，唔好啦就借佢一隻去啦，又都要錄㗎，又要變咗電話嗰啲版本、MP3 版本啊，我哋係要每人買一隻，甚至2隻、3隻、4隻一路買落去啊，得唔得？我哋要尊重版權，好嘛？呢個重要嘅。好，第二個問題啦，後面係咪啊？今日好多嘉賓啊，阿胡國賢先生有冇嘢想問？係咧。
有嘅，佢一定有。阿胡校長。我想補充翻頭先盧議員嗰少少嘅資料，我唔知啱唔啱，因為我好細個咧響麗的呼聲係聽到阿波叔唱，即係頭先你講過嘅歌，我以前有去聽嘅。咁好似講係嗰時麗的呼聲點解會製作呢一啲咁樣嘅閒趣粵曲嘅節目？咁好似仲聽話編劇作曲嗰個就係唐滌生先生添嘅。我唔知啱唔啱啊！即係我係細個嗰時有個咁嘅印象，我係響收音機度聽當年。我唔敢否定，因為阿唐叔唐滌生先生咧係麗的嘅職員嚟嘅。係啊，嗰時我記得。係麗的歡迎職員。我好細個時聽㗎，即係頭先咩黃鼠狼啊、皮奇神仙啊嗰啲咁。我到而家我仲有啲。可能佢係嗰陣時可能係長篇嘅添嘛。其實係即係長嘅，唔係唱片嚟㗎。一個禮拜一次。係啊，即係唔係唱片嚟嘅。後尾變唱片啊，係。即係呢個係我少少。希望如果有啲可能係嘅，呢個唔出奇。可能幫炒一炒啲資料。我唔敢證明。我有個少少問題啫。頭先聽介紹就話阿梁醒波生個原名係叫時海咧。咁呢個梁醒波呢個名係咪藝名？同埋佢點解要改呢個藝名？咪同佢響新加坡有關嘅咧？因為呢個我好有趣嘅問題，可能我都唔明白緊。咁啊，係咯。我哋呢輩人，我諗冇人知，就問佢家人先得啊，都唔知。唔係，我諗都怕冇乜人知㗎啦，冇乜人知㗎啦。呢個問題因為嗰陣時我哋都仲係好細個嘅啫，佢即係佢嘅醒光就俾我諗起新加坡。係啊，我諗即係意思都怕有係咁樣咧，係啦，可能係咁樣咧咁但係佢最收得嘅咧就係怡寶喎，就係怡寶喎，怡寶銀紙喎，話佢係巴羅銀紙係叫做巴羅怡寶，另外一個名叫巴羅㗎嘛。佢一行去巴羅一做咧，即係而家叫怡寶咁就收得㗎啦，所以叫做巴羅銀紙佢最收得就係嗰度㗎啦，講到新加坡咧，我哋都有位新加坡朋友喎，阿張達。係。可唔可以幫我哋問一個問題？你咁客氣企咗喺嗰度嘅。喂，張澤明。係。你個好朋友。唔係我腰骨痛，唔可以坐耐。可以坐耐。有兩個問題嘅想請教。嗰個高平關最近聽過，但係未曾睇過個戲，即係電視都冇呢嚿片。咁正話都睇到啦，又叫翻梁寶生啦。咁佢梁醒波波叔係其實係武生，武生嚟嘅。因為我記得正話你都有講，佢喺廣州有首獨唱嘅，佢係唱趙匡胤嘅。咁可唔可以好簡單咁介紹下呢個戲係講乜嘢嘢？等我哋聽嘅時候咧，即係能夠更加欣賞。咁佢又講官話啊嘛，我又即係水平唔夠，聽唔到。呢個第一個問題。仲有一個問題咧就係或者答咗你問先。咩話？你聽過命大黑死高衡州未啊？就係趙匡胤啦。咁佢因為個老豆老母俾人拉咗，咁咧就對方咧就要佢攞高衡州個頭，然後就贖翻佢老豆老母出嚟。咁於是佢一個人就上高平關。咁當然其中有啲都幾有宿命論啊、神怪咁嘅。咁啊有隻小鬼，佢一上翻，哎呀話咁多人喺度守住個關唔俾我入嘅，一望死啦唔得，我翻轉頭就有隻小鬼擋住佢，就唔俾佢翻。咁啊，到佢諗到，唔得啦，我都係為咗老豆老母去啦。咁隻小鬼啊遮住佢過關咁佢跟住咧就同高衡州係佢所謂伯父啊，即係結拜嘅。佢老豆同佢結拜嘅，咁佢就問我而家同你借頭。咁佢話你借咗我頭點還先係咪先？咁都幾妙㗎。咁佢就話我第日咧，我如果做咗皇帝，我就咁，我就咁啊咁。咁所以後尾你咪聽過頭先一段。就話佢睇下觀一觀赤蘇龍啦，降下凡塵，就係佢睇下佢如果有冇呢個相，就亦都係講宿命論啦。一望下佢，如果佢有呢個相咧，我就助你成功；唔係咧，你想走都幾難啊咁。結果佢真係俾個頭佢，咁所以呢個戲就
咁啊後尾所以點解趙匡胤嘅戲嗰啲高懷德啊嗰啲咁威咧，就係因為就係高平關割咗個人頭嗰個就係高懷德個老豆嚟嘅高行周啊，所以一路高家都係好即係喺嗰個朝代裏面係好有勢力嘅嚇，就呢個戲幾好睇嘅，幾好睇嘅。多謝你。第二個問題都係你問呢個喎，就係咧我聽過你同阿波叔啦，好似係陳老頭，阿波叔係做包公。包公。咁我又想聽下你講佢做包公嘅。我未見過喺台上佢做過喎，我只係同佢錄過隻唱片啫喎。係啊，冇見過台上做包公喎。不過佢都係好有感覺嘅，佢呢個冇得講㗎啦。佢即係佢嗰個內涵的，而且確係非常非常之精嚇個內涵。佢官話好啦，係嘛？唱嘢硬淨啦，所以佢做包公係做得非常，即係唱嘅演繹已經係足夠，直情好似睇佢做咁樣嚇。好，唔該晒，我又為食啲啦，因為馬來西亞鹽步咧好多嘢食㗎嘛，係嘛？你哋同阿波叔一齊去呢個樂鄉食啲咩？我冇同佢去過怡保，不過同佢去過新加坡。我都有啦。我冇同佢喺怡保做過，但係我同佢喺怡保咧就係霹靂慈善社招待，我就喺遊樂場登台，佢同阿鳳凰女姐姐咧就隨片登台，咁所以咧就一齊請入霹靂慈善社招待，咁樣請我哋入去，就試過，但係同佢喺怡保咧就未曾做過戲。佢咪好中意食嘅？好中意食嘢啊！食嘢唔使講啦，波叔啊，真係好中意食，好中意食啊！佢喺新加坡啊，喺新加坡一手一定捉住我哋去食。嗱唔係賣廣告啊，不過唔講唔得啊！如果唔係就當我假嘅係咪？李東記河粉，梗嘅去到新加坡，喂，聽朝話記得。賣到中午就冇㗎啦喎，嗰間嘢，一定要朝頭早嘅喎。幾喜事啊！咪賣到中午就冇㗎啦，賣晒喎，真係。點啊？你滿唔滿意啊？輝哥講下。非常滿意。多謝。好啦，我哋仲有一位導師喺度啊，李天佛先生，係啊，咁佢哋上份一問個問題。李校長。家朋友請答。李校長。係啦。幾位校長喺度啊？好多個校長喺度啊，係啦。我想講一講，我可能反射到阿波叔咁寬容提攜後輩嘅做法。我嘅導師陳少峰喺50、60年代已經嘅唱腔非常之好啦。佢50年代中期同梁頌恆嘅去越南做戲，唔知點解識得波叔。所以波叔話：佢做得好啊，唱得好啊，揾佢嚟入去馬師曾定邊個嗰團，因為阿寶叔係同佢做過戲《永光明》啫咧，係咪啊？冇，我冇。永光明唔係波叔。你同佢做過？我同陳我做過。係啊。究竟係唔係真係梁醒波睇中阿陳少峰，且叫佢過嚟喺第二個地方發展會有前途啲咧？我想問呢樣嘢啫。可以睇出咧，好似薛家燕話齋，佢隔離睇到薛家燕有冇做戲，佢做戲一樣咁樣嘅寬容嘅才能，提攜後輩。請講講。我覺得咧，大哥峰咧就唔止係唱好咧，佢做一般文場戲咧，但係非常好嘅。但係我同佢做嘅時候咧，我大約係嗰年係17歲到啦。咁我喺內地走難走完翻咗嚟咧，咁我第2年啊和平第2年翻嚟，咁第3年咧我就同阿峰哥做演出，咁嗰陣時咧就膽大做小生，咁嗰班叫做建國劇團，係呢個網根邊擔戲鬼嘅，叫衛仲國，係衛少芳嗰啲兄弟姊妹嚟嘅嚇。
咁佢擔氣櫃，咁家父咧就做咗一啲班煮落去，所以咧我先至有小生做啦，所以咧就喺嗰個時候咧，我就同阿峰哥做過3個月，做過3個月，咁樣峰哥嘅戲咧唔使問啦，大家都知道點㗎啦，佢唱功咧就真係一流啦，咁做文場戲咧都係非常好嘅，咁之後咧我就未曾同峰哥做過啦。咁至於佢係咪喺安南請阿峰哥過去要佢同佢做咧，咁樣應該都係啱嘅，係啱嘅，係有啲咁嘅嘢。所以我話波叔嘅亮度都係好大咧。點解咧？咁我坐車啊嘛，佢居然係同我做拜車做我嘅配角。咁樣你話可見佢係提攜後輩嘅，係啱嘅。好啦，因為咧今日呢個時間嘅關係咧，咁如果冇答到你哋問題嘅朋友咧，唔使擔心，你或者咧我哋個單張上高咧有我哋嘅 email 㗎，咁你可以寫翻嚟，咁我哋再之後嗰度第隻手好耐。答翻俾你啊嚇，唔好意思，因為咧我哋仲有一個最後好重要嘅環節，咁咧就係想請我哋嘅特別嘉賓梁志宏先生同我哋做個總結嘅。又唔係咩總結嘅，其實大家我諗在座咁多位，首先多謝你哋今日同我哋一齊度過咗呢個零2個鐘頭嘅時間啦。咁每個人嘅受到啟發嘅絕對係唔同，但係你問我希望你哋今晚經過咗呢啲個零2個鐘，翻到屋企再諗一諗有啲咩波叔即係可以喺身上學到嘅。我咧就絕對當然佢係我嘅所謂嘅榜樣啦，高級啦。咁無論我哋係唔係粵劇界或者演藝界，其實我哋平時日常生活佢做人嘅態度，我覺得好值得我哋去學習，去再諗一諗。咁我再次喺呢度多謝首先在座嘅你哋啦。第二就係第一就係仁夫書院陳志輝教授啦。如果唔係陳志輝教授，今日我哋仲有好辛苦嘅李佩珊小姐啦。多謝。當然最緊要嗰2位我嘅偶像，楊宗水先生同埋李佩珊教授，同埋 Kitty 啦，多謝你幫你做今日嘅主持，多謝。好啦，咁喺呢度咧，再提一次賣告白先，波叔真係有 Facebook 嘅，翻去關注一下 like 下，咁真係入邊我花咗好多心思，尤其是今年咧。拍咗好多條短片，希望大家呢個聖誕喺屋企放正假嘅時候，慢慢掃下睇翻啲短片，同埋有啲咩需要問，真係嘅，除咗話一陣間你填翻嗰張表格之外，你都可以 inbox 我，即係背後波叔個 Facebook 就係我啦。咁有啲咩問題，我盡量去揾，因為其實你哋嘅問題都啟發到我嘅，我都喺度學緊，好嘛？咁希望你哋喺 Facebook 再繼續聯絡，多謝你哋。多謝各位嘅光臨嚇，咁麻煩大家咧將你哋嘅填妥嘅問卷咧俾翻我哋嘅同事嚇，咁我哋出邊咧會收集嘅嚇，好多謝你哋嘅光臨，今日圓滿結束。